快過嚟，快過嚟。男嘅揸車，黐佢嚟呢度，黐佢嚟呢度，咁長，唔係啊，貴姓？你唔到。黐佢嚟呢度。咦，變魔術喎！其實你係觀眾睇嘢，你佢忍住套氣驚聞到。你係咪嘴咁豬味有？係我驚有塵啊！你呢度咪絲襪咯？救命！你要絲襪係咪？我除俾你。真係有喎。要乜有乜啊？根本冇咯。靚女啊！哇，好難唞氣啊！誒，做人係咁辛苦㗎啦。好笑啊！你都幾執啊？好似鹹濕八虎啊！你要講鄉下話㗎，對於潮州我就話點講啊？咦啊！阿師姐又走咗補妝。你睇人幾輕咧？幾輕啊？要補妝。冇晒色啊！係啦，冇晒色啊，真係。認真，睇下你個煞字出嚟行啊嘛。師姐落街買嘢。喂，佢都會落街㗎。佢而家就冇帶你去啊！係啊。知佢買嘢。落去買嘢啊！你去買嘢？買咩？阿生，你帶住咁落去買嘢得唔得啊？有冇錢先？咩錢？咩錢呢？哇！你兩個鼻窿原來好大嘅喎，突咗出去。先，唔好同我講嘢，唔好講咁多嘢。你幾多啊？我哋仲有幾多錢啊？不值。喂，有咩睇啊？使乜驚啫？使乜走啫？冇所謂啊，我驚好多嘢啊！驚咩啊？驚人上嚟咩？嗨！你唔俾人影下你自己啦。俾人影啊！我自己影咯。係咯。救命！你啱講嘢。你睇到個吊鐘喎。阿生。咦人喎，係喎人喎，開門啦！你開門啦，揾你㗎真。喂。佢有真冇喎。冇翻佢成日影人啲心口嗰啲位嘅。好啦，得唔使啦。爭擇偶條件之一，心口。